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Highly 俱樂部，又有槍王咁啊，隔離咧有威廉 Sir 喺度啦。因為今日咧我啊去咗中環 B&W 嘅 showroom， 咁點解過嚟呢度咧？因為我知道咧威廉 Sir 咧擺咗兩部馬蘭士最新嘅呢部係 Model 30，一部就係 SACD 30N 係啦，咁啊個 N 字咧就係 Level 咁解係嘛 ？SACD 加 Level。SACD 加 Level 係啦，咁樣咧，因為我咧就好耐冇聽過馬蘭士加 B&W 咁樣推㗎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專登上嚟咧就頭先我聽晒佢所有類型嘅 source 啦，咁包括所有嘅 streaming 嘅。你聽咗 CD 啦，聽咗電腦啦，聽到藍牙啦，聽到梯圖啦，係啊，聽埋佢插手指啦，係控制個歌啦，咁啊好多樣都聽晒啦。藍牙頭先講咗啦，係嘛？喂，藍牙好犀利，一陣間介紹下，一陣間係啊。咁就頭先我聽完咧，我覺得好有驚喜嘅呢套機。咁我所以咧見阿威廉 Sir 喺度，咁我梗係叫阿威廉 Sir 介紹下啦，好嘛？可以。係啦，咁啊呢部機其實嗱，我哋首先講咗部 SACD 嘅 30N 先啦，係啦。呢部機其實佢嗰個重點嗰個係喺邊一 part 咧？其實咁都犀利啦，因為佢係馬蘭士第一架 SACD 加 Network。咁啊呢個日本做。係。咁啊最緊要其實佢嘅解碼部分。因為佢呢個解碼咧就唔係外購嘅，係自己創作嘅。咁係呢個創作咧就喺 SA10，即係佢嘅旗艦產品開始已經有啦。係啊。嗰個DAC 個名咧就叫 Marantz Musical Mastering。好啦，呢個係點樣做法咧？佢入邊咧係有兩粒 DSP 芯片嘅。其中一粒咧就將所有入嚟嘅信號 CD 嘅，1644啦，或者 PCM 嘅48、96、192嘅，全部打散佢，砌一個 DSD 嘅64出嚟。然後呢個就經過另外一粒 DAC 咧就升頻4倍，變咗個 DSD 256。好啦，佢可以播 SACD 噶嘛，咁 SACD 信號咧就直接去第二粒。就升頻變咗又係 DSD 就唔使打散啦，唔使打散，因為佢係本身 DSD 啦。好啦，咁跟住咧，佢第二個部分就叫做 conversion，就通過一個簡單嘅 filtering，呢個就係佢自己用個 HDAM 嘅 filtering 咧，就將唔要嘅高頻信號切走佢，我哋聽嘅信號保留，咁就馬上變翻個 analog 信號。咁呢個咧就比較大工程嘅一個 DAC，佢為咗呢個部分咧，研究咗4-5年㗎啦。咁佢嘅優點就係咧，佢可以砌到自己嘅聲，兼且個動態號攞到最大嘅。話唔係間間都做到，即係自己做到一份 DAC 出嚟㗎。呢個高難度咧，其實你數手指，我諗一隻就差唔多數都晒㗎啦。係啊，有能力去自己寫一份 DAC 出嚟。最重點因為咧，佢其實搶咗飛利浦，即係最後唔做 audio business 嗰陣時咧，佢一個 engine 佢係做 DAC 嘅 engine，過咗去馬蘭士。佢嗰個係主導呢個工作嘅。所以咁嗰個就負責埋 SA10。係啦，係嘛？即係由嗰個人開始，係啦，冇錯。所以咧佢就有咁嘅能力去搞呢樣嘢啦。冇錯。係嘛？因為而家普遍都係用緊 ESS 啊，或者 AK 啊 Bird Brown 咁，都係數嚟數去都嗰幾隻啫。係啦，咁啊變咗佢自己就有翻佢自己嘅音色喺度，因為頭先我聽咧，我都聽到幾濃烈嘅 SA10嗰種感覺啊，係嘛？咁但係呢部平好多啦，一半，同埋多嘢玩好多啦。你可以玩埋 network 啊嘛。係啦。首先呢部機佢可以 network 啦，藍牙啦，咁啊無線網絡個喺 NAS 播歌啦。好啦，咁跟住 USB DAC，即係話電腦播落去都得。光纖同軸入，或者光纖同軸出入都得。即係電視播埋落去都得，電視播埋落去就可以好開心啦，因為個 DAC 靚啊嘛。係啦，跟住 PS5 又可以播埋落去又得。你點？你想點就點啦。係啦，咁樣嗱，因為咧我知道咧控制佢咧就有個 app 嘅，係啦，咁我咧就已經 download 咗啦。咁 apps 咧就係叫 HEOS。OK， 咁咧我哋去到呢個畫面之後咧，其實咧揀翻個馬蘭士嘅 SACD 30N 係啦 ，highlight 咗咧就 OK 㗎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去翻個 music 嗰度咧，你就可以見到一紮好多唔同嘅玩，即係佢嗰個 source 啊，即係你可以用啲乜嘢嘅 source 去聽歌。冇錯，係嘛？咁香港係得 Spotify 同 Tidal 啫。
係咁啊！我而家就係見到 title 啦。咁譬如我撳 title 咁啊，亦都可以去翻 What News 嗰度咧。咁你要見翻而家佢嗰個 title 上邊啦，有啲乜嘢嘅新歌啊嗰啲咁樣嘅嘢嘅。咁啊，即係其實都係好容易就可以去揀到你想要嘅歌啦。冇錯，係嘛？咁如果譬如話好啦，咁我而家要走翻出去啦，咁我要聽呢度 Last 嘅歌嘅。係嘛 ？B&W 本身佢自己 Last 嘅歌，揀 music server 啦，揀 music server， 咁啊下邊咧有一個 music server 係啦，嗱咁我哋 click 咗入去之後咧，咁我見到有個 music server 啦，咁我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去揀翻我又係想要嘅歌啦，咁啊 by folder 咁樣揀咧，亦都好方便嘅。係啦，因為你本身你屋企咧自己咧啲 folder 點樣擺你自己知啊嘛，係你自己先知嘅，係你自己先知嘅啫嘛。咁所以如果喺 by folder 咁樣去揀咧就方便啲嘅。其實係啦，咁啊跟住除咗係話嗰個嗱，我哋逐個講啦。music server 仲有個 This Phone 係啦，佢可以播埋你部手機裏邊嘅歌。因為你部手機咧本身已經係連咗呢一個嘅 WiFi 㗎啦嘛，係啦，咁我變咗我就可以喺個手機裏邊有啲咩歌咧，就可以直接掟過去啦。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啦，咁有個叫做 USB 嘅 music 啦，咁亦都可以透過 USB 後邊嗰個 USB 插，咁你可以播 USB 手指啦，或者你白嘅唔使太大嘅硬盤都得嘅。係啦，播個手提硬盤啦，咁樣亦都可以嘅。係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到個 input 啦 ，input 咧。咁呢度咧就可以見到晒個 USB DAC 個 SO in 個 SO out 唔係喎，跟住係 optical 兩個 in 係啦，1同埋2係啦，咁啊有晒所有嘅 input 喺度俾你揀嘅。咁一換言之咧，其實咧呢一個 app 咧，基本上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好多功能嘅遙控㗎啦。係啊，你可以嗱，譬如你擺 CD 咧，你可以見到 CD 可以控制埋佢嘅。咁但係咧有個問題啦。咁呢個遙控係咩嚟㗎？呢個遙控係跟呢個嘅，唔係，呢個遙控係跟呢個嘅。每一架機都跟一個遙控。每一架機都跟一個遙控嘅。咁但係一個遙控可以控制兩個部機。OK， 咁但係其實而家個個手提電話，我諗都會用手提電話去控制嗰部機㗎啦，係嘛？就好少可再揾呢個嘅。不過有啲人係中意撳遙控掣嘅。OK， 跟住呢個咧我就可以控制埋佢個 CD play CD 添。係啦，咁而家大家見到啦，我而家 play 緊隻 CD 嘅，係啦，出咗聲，真係有聲喎，係啦，真係有聲啊，唔係講笑。好，咁樣咧就嗱呢個 Apps 咧個大致上咧個功能咧就大家而家見到個畫面咧就已經 show 晒出嚟㗎啦，咁亦都好方便俾你去撳到你所需要玩啲乜嘢嘅，係啦。咁而另外啦，但係呢度咧William Sir，我想問下咧冇個藍牙嘅，點解呢度？藍牙你手機自己嗰個位揀㗎啦。咁但係呢一度我就要再揀翻個藍牙嘅。如果你 pair 一次之後，你就會見到佢直接可以射佢㗎啦。即係我要喺呢度開咗個藍牙先。嗱，係咪？唔使，你去翻你嘅手機嘅藍牙。係。去翻我部手機嘅藍牙，好。藍牙，跟住我開咗佢。係啦，咁啊跟住直接連咗落去，咁啊跟住就直接播得㗎啦。會切斷你個 CD 播放由你嗰個藍牙播㗎啦。OK。好啦，咁藍牙點樣做 pairing 咧？係。好啦，咁就喺呢度啦。藍牙。係。好啦，見到呢個之後咧，用遙控嗰個藍牙嗰個鍵，撳住佢超過3秒，佢就進入 pairing mode。咁你嗰邊就會見到佢㗎啦。OK，你 pair 咗頭先。咁我頭先 pair 咗啦，係咪 ？OK， 因為我頭先咧聽藍牙咧，嗱，其實大家見到個畫面咧，佢藍牙佢冇行到啲而家其他嗰啲制式，譬如話 LDC APTS 嗰啲咁樣嘅制式，佢淨係標準藍牙啫。咁我頭先聽啲聲咧，真係好有驚喜，我好佩服佢份 DAC， 佢份 DAC 真係做得好靚。係啦，因為頭先我就咁樣藍牙掉過去咧，嗰個壓縮咗，擺到明就係壓縮咗嘅音樂嚟㗎啦，已經係啦。但係經過佢份 DAC 去做個解碼出嚟咧，好清晰，亦都好淡定嗰啲聲，你絕對唔會，即係你就咁樣聽咧，你真係絕對好接近 CD 嗰種聲，係嘛？咁所以我覺得係好方便，因為而家好多時我即係大家有睇開 video 都知道咧。其實我幾中意用藍牙咧，手提電話咧直接掉歌落去聽歌嘅，
因為就方便，因為而家啲 Apps 咧好多串流咧，係嘛？有好多呢度即係外國冇噶嘛？咩你 Move 嗰啲就冇。係啊，咩 KKBox 嗰啲係嘛？好多流行曲噶嘛嗰啲。而家仲有 HiDan 噶嘛？你都係嗰啲。哦，係啊，咁所以當然藍牙你就必壓咗㗎啦，但係都好聲。壓咗㗎啦，但係其實都好好聲啊！咁啊方便大家聽啲流行曲啊，有陣時唔係下下都要買㗎嘛，即係你聽完先買啦。咁當然我支持大家係買實體嘅，係啦。咁不過咧聽咗覺得真係好聽啦，咁你買咯，係咪？咁好啦，我哋呢部機仲有冇啲咩特別嘢講啊？有啦，佢個面板好靚啦，我見到有啲咩嘅新嘅設計咧。嗱，記住呢部機係我哋新一代馬蘭士嘅外觀設計。咁我哋新嘅 logo 咧就叫做 Modern Music Luxury。係。Modern 就睇下個樣已經係 modern 㗎啦。Music 咧就保持翻馬蘭士嘅音樂感。Luxury 咧就係高貴嘅級數。係。好啦，其實呢個機咧中間呢份咧係一個特別嘅high density polymer alloy。咁咧夾住金屬，佢就做一個抗震嘅效果。咁本身呢個機咧都好紮實，因為呢成份都係鋁嚟嘅。好靚，唔係好厚啦，結實嘅。咁樣望都知道好厚身。係啊，佢好堅固，因為你要播大聲咧，佢防震咧，令到你播放嘅質素，即係 image 一個定位會準嘅。咁呢個佢就好堅固呢樣嘢。係。同埋個 headphone M 都幾好㗎。係。亦都有高中低3個增益可以調校嘅。哦，係喎。一機多吃㗎，真係。有埋個 headphone M 喎。係喎，咁啊基本上就幾多吃，同埋佢而家新嘅設計咧，佢呢個透光好靚，我覺得。仲有講落一個，佢係有 fix out 同埋 variable out。variable out 咧就係呢度控制啦，或者係你嗰個手機如果係 Apps 可以控制嘅，就可以推一對 active 喇叭，直接推一對 active 喇叭。OK。咁但係佢入邊嗰份PM 係佢冇 PM，佢拉 out 嘅啫。Variable light out。variable light out，OK， 入邊冇 PM 嘅 ，OK， 嗱，但係就可以控制到個音量去用直接駁一對有源嘅喇叭。譬如有啲書台客，即係書台聽電腦歌嘅，直接喺呢度領啦嘛。咁有一對 active 喇叭，一嚿機播晒所有嘢咯喎。係啊，好好聽㗎喎。係啊，已經好好聽啦，其實已經，即係你駁翻隻有質素嘅 active 喇叭就已經可以 OK 啦。OK， 咁就仲有冇特別嘢要介紹咧？威廉 Sir 呢部機日本做咯，日本做嘅，但係呢兩部機都係日本做㗎嘛，Made in Japan㗎嘛，係嘛？咁但係個價錢唔貴㗎嘛，我記得係。唔貴，呢個係23,000定價，呢個都係23,000。23,000就已經有全日本做㗎啦。OK， 咁而另外好啦，我哋講完部 SACD 30N 啦，咁我哋講埋部 Model 30啦。好啦，部 Model 30咧，我見到即係除咗個樣啦，因為而家新個樣真係好靚啦。OK， 咁其餘嗰啲有啲咩賣點啊？嗱，首先佢係承繼 PM10嘅一個方案。佢入邊用嘅係 switching amplifier。係 Apex 嘅 NC500。咁佢嘅輸出功率咧就係128盎。224盎。好夠㗎啦。128盎其實好犀利㗎咯。佢嘅 damping factor 係500。可以控制個大音盤都好夠控制力嘅。咁其實入邊咧係真係前後級分開嘅。佢一份前級，有一份linear power supply 俾前級嘅。咁佢嘅 switching power supply 專係俾個 switching amplifier。好大份，同埋原廠配置好㗎啦，一定好聲嘅。咁仲緊要咧就係佢個唱盤。嗱，佢一個唱盤咧就喺前級下低一個金屬箱封住啊。封住咗嘅。好啦，呢個唱盤個唱得放大咧，有 MM 啦，有 MC 有寫3段，高中低，配合33盎嘅、100盎嘅或者330盎嘅。佢哋計過條數啦，大概囊括呢個市面上大概80%嘅唱頭㗎啦。咁你只係揀啱一段你就啱聲㗎。咁啊好方便啦，因為佢而家都3段俾你教 OK， 但係佢而家係行緊 switching 牛喎。但係頭先我聽啲聲一啲都唔似。因為呢架機佢已經係第3代啦。第一代係 PM10，即係旗艦嗰個產品啦。咁第二代咧就係 KI Ruby 或者叫 PM12啦。跟住呢個第3代，應該用咗第3代，即係對得個熟，
就知道佢脾性，係咁就可以好好地 control 佢啦。因為我哋馬蘭士用嗰個 HDM 咧就係自己開發嘅可以咁講係Operation M， 即係 Odd M 啦，自己開發 Odd M， 佢可以調聲噶嘛，可以就翻佢嘅性格調翻到馬蘭士工程師要嘅聲音，所以佢出嚟嘅聲音你絕對唔會估到係一個 switching M 或者叫 D 類。係，哇！咁佢可以做啲好勁嘅 power 都得嘅喎，應該。佢哋計個條數太勁 power 咧就唔粗可以粗噶啦，佢要好幼細。頭先你聽到好幼細嘅啫。佢喺個 Odd M 嗰度搞咪得咯。因為咁大間廠可以控制到咁多嘢，即係你而家市場上有啲乜嘢廠可以做到啊？你話俾我聽，係嘛？真係好少可。佢好叻㗎啦 ，DAC 自己做，Odd M 佢自己砌，所以佢可以控制到聲音嘅質量。係。咁啊，頭先我聽過 Model 30啦，咁啊推對 B&W 嘅805 DV 啦。係啦，咁啊呢對 DV 我都好少聽啊，其實講真，我都係第一次認真聽，好靚聲。唔怪之咁多 High-End 咧，咁多 fans 咧都係用緊805 DV。不過咧，用得805 DV 嗰啲玩家咧，大家要留意下，如果第時想 upgrade 部 M 嘅話咧，我推介呢部馬蘭士。呢部馬蘭士咧夾落去咧，B&W 嘅喇叭咧係特別夾嘅。點解啊？因為咧喺日本咧，馬蘭士係代理 B&W 嘅。係。當然而家同我哋同一個 group 啦。當時嘅話咧，佢哋個 sound engineer 去做調聲嗰時咧，全部都用 B&W 喇叭嘅。係。所以佢一定夾嘅。係，所以咧，如果大家係用緊 B&W 嘅話咧，建議留意啊，記得第時要 upgrade 嘅話咧，留意埋馬蘭士，好嘛？咁今集就去到嚟呢度啦，好嘛？咁多謝威廉 Sir 幫我哋去介紹呢兩部咁靚嘅馬蘭士新機，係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大家可以去翻 B&W 嘅 showroom 喺中環嘅都德利街1號8樓，係啦，咁可以聽到呢一套嘅組合嘅。好冇？好啦，咁今次咧就好多謝威廉 Sir 啦，抽時間同我哋介紹呢兩部馬蘭士最新嘅 SACD 加 level 嘅 Screamer 啦，咁另外再加埋部 Model 30啦，呢一部咁靚嘅機啦。咁下次咧，如果我哋再有啲天龍馬蘭士嗰啲新嘅機咧，咁一定捉威廉 Sir 上嚟咧，就再同大家介紹下嘅，好嘛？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好嘛？好啦，拜拜。好嘅，多謝。